新屋裝修設計點會漏咗我哋最心愛嘅寵物狗狗啊？想知點樣將寵物生活空間融入設計，就要睇下我哋今次新裝修嘅單位啦。今次呢個柏龍2房1廳單位，實用面積462尺，有2個人1隻狗住，所以咧業主都想做翻一個寵物友善嘅空間，用色咧就簡潔為主。首先玄關位咧，我哋已經做咗好多靈活嘅設計啦，唔少人出門口咧都要照一照鏡嘅，我哋就將塊鏡收咗喺呢個可以移動嘅洞洞板後面，而外面嘅呢一塊洞洞板咧就方便大家可以將自己出街翻嚟之後嘅袋啊、衣物啊放翻晒喺呢一度啦。呢度呢張凳仔咧，仲可以拉出嚟獨立用，即係咧唔係淨係除鞋着鞋，有朋友嚟或者咧我哋企高拎嘢都可以拎埋呢張凳仔去用。嚟到客廳嘅位置啦，最特別咧一定係我身後呢一幅特色牆，咁樣做咧電視既可以掛牆，又唔使喺牆壁轉窿，仲可以喺後面加翻燈帶，增加翻個層次感。另外喺旁邊咧都做翻個玻璃嘅飾櫃，加翻燈帶，無論放書啦、相啦定係飾物都非常之適合㗎。下面咧我哋就順延咧做咗一個地櫃，增加翻承重力咧，之後上擺音響都冇問題。而因為咧屋主有養狗狗㗎，所以我哋咧就喺呢度設計咗一個床線櫃，將電線啦、電掣全部都收晒入去，咁就唔驚狗狗咬電線會整親啦，亦都唔驚狗狗咧會將啲玩具收晒喺個櫃底入邊。最正係咩啊？最正係狗狗都有自己嘅專屬空間啊！我哋咧直接喺梳化隔離做咗一個狗屋，因為我哋天順咧係採用 ENF 生態板，防水、防污、防刮花，亦都非常之容易清潔，所以咧直接用嚟做狗屋都係冇問題㗎。上面做翻一個櫃桶仔，可以擺埋狗狗嘅零食。呢度呢個台面咧又可以擺翻日用品，非常之實用。跟住咧就同大家入房睇下啦。呢間房咧用咗灰色、白色做主調，整體空間咁睇落就會大啲啦。另外特別嘅就係我身後嘅呢個 L 型衣櫃，留意翻呢度咧有條橫梁，其實衣櫃咧係做唔到頂嘅。我哋就設計咗上面咧做咗一個假嘅櫃門，令到整體嘅風格更加統一。衣櫃嘅兩邊咧都按照業主嘅需求咧做咗啲層板做翻收納。我哋設計師咧都好細心㗎喎，床嘅兩邊咧都做咗一啲電掣，可以俾業主夜晚咧手機叉電。呢一張床咧都係油壓床，下面可以放翻一啲換季嘅衣物啊、被鋪咁樣。最特別咧就係呢一個位啦，間房咧做晒咁多收納空間之外咧，都仲可以有個位擺樓梯俾狗狗上落。最後咧，我哋睇埋另一間房。呢間房咧一樣都係用翻咧簡約嘅 Muji 風啦。我身後面呢一個 L 型嘅書台，一邊咧可以用電腦，另一邊咧又可以做翻一啲筆記。書台上面咧都有一個吊櫃做翻收納，加翻燈帶咧，咁台面就冇咁暗啦。另外呢度做咗一個層板放收藏品、書都非常之適合㗎。除咗吊櫃之外咧，我哋呢邊都做咗油壓床，咁又可以增加翻我哋嘅收納空間。呢一邊我哋都好貼心咧，做咗一個插蘇，咁夜晚叉電咧就可以用到呢個插蘇啦。今次嘅 Room Tour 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都中意呢一類型嘅裝修設計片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